Hello，大家好。今集咧就想同大家講一啲以前未講過嘅話題，因為我見得好多現象咧，想分享下。就係咧病毒性嘅腸胃炎。咁特別喺呢個比較凍嘅時間咧，我見好多人都有一啲肚屙嘅現象，又嘔又肚痛。咁但係以為自己係食錯嘢，其實好多時咧係同食錯嘢冇關嘅。咁就講講咧病毒點樣影響你嘅腸胃，引致腸胃炎啦。好啦，我哋常見嘅引致病毒性嘅腸胃炎咧有3類嘅。第一種咧就叫諾如病毒。諾如病毒咧就係一個波咁樣，上面一嚿嚿。佢哋咧就係可以令到你個腸嘅上皮細胞咧去破壞你，然後令到佢有個好大嘅通透性，跟住咧就產生你好多嘅水便啊。因為佢個腸吸收唔翻啲水咧，咁個大便就變得好稀爛啦。咁啊，第二咧就係佢因為又可以產生一啲毒素，嗰個毒素咧令你嘅腸咧會抽筋，同埋咧係會好痛嘅。咁嗰啲又屙又嘔又勁肚痛，又會係好大量嘅屙爛屎咧，同諾如病毒嘅呢個機會咧係比較大嘅。第二種咧就係叫輪狀病毒。輪狀病毒咧少少唔同，有啲一支支嘅嘢伸出嚟嘅。佢咧係襲擊我哋小腸嗰啲絨毛嘅頂嘅上皮細胞。咁佢會做啲咩咧？佢令到我哋個水咧係唔能夠吸收之餘咧，佢令到我哋個鈉同埋葡萄糖嗰個協同嘅運作咧係受到好大影響嘅，引致到我哋咧吸收唔翻啲水。咁咧佢就唔會令我哋好肚痛嘅，但係咧你一定會屙好大量嘅好稀爛嘅大便嘅。第三個咧就係星形病毒，佢好多更加尖嘅嘢黐喺上面嘅。佢咧係會入咗我哋身體，複製好大量嘅佢自己之後，然後再破壞我哋嘅腸道嘅功能。咁佢最唔好嘅咧就係咧，佢會令我哋嚴重脫水嘅。所以呢種星狀病毒感染嘅人咧，佢哋會身體會叫 dehydrate 啊，脫水得好犀利。咁咪其實一定要飲好大量嘅補充嘅水分啦。但係嗰個水分咧就唔係淨係飲滾水或者係清水。個水裏邊咧落少少呢個岩鹽咧，或者淨飲礦泉水咧就好多啦。遇到呢種情況嘅話，其實其他嘅呢個病毒嘅腸胃炎咧都需要飲好多水嘅，因為你本來身體我哋入嘅水同出嘅水咧嘅途徑好簡單，一係就小便，一係大便去啲水。但係我哋大便本來就唔應該帶有好多水分嘅。如果你大便去好多水分，小便又去一大堆嘅水分，加埋你身體皮膚嘅揮發啦、呼吸出嚟嗰啲水蒸氣啦，即係冇及時嘅補充咧，你就會脫水得好犀利噶啦。有啲朋友可能會問其實脫水又點啫？咁我飲翻咪得咯？嗱，如果你短期脫水 OK， 你飲翻水 OK， 但係如果你係 keep 住你屙咗成日都唔去飲水啊，好肚痛啊，瞓陣先啊咁咧，身體一唔夠水分咧，你血液裏邊嗰個滲透壓會好受影響，你啲血液就變得好濃啦，因為水唔夠啊嘛。咁你身體度好多嘅代謝都唔能夠正常進行嘅，因為身體嘅細胞咧，全部細胞都需要好好嘅水分平衡。如果你唔夠水分嘅平衡咧，嗰啲離子嘅進出啦、營養嘅交換啦，全部會受影響嘅。你個人咧會病得好犀利嘅，所以記住一定要飲足夠嘅礦泉水，或者係例如我哋嗰個礦物質加落你嘅清水度，又或者你乜都冇啦，咁唔該你落少少岩鹽啊，扭一兩下落你杯暖水嗰度啊，記住暖水喎，唔好再飲凍水喎。呢啲情況下，好啦，咁大家都話咁點算啊？咁我哋其實好簡單嘅啫，將個傳播途徑你將佢減少呢個機會咧，咁你就唔會中啦。仲有咧，我陣間會教大家點樣用個提高免疫嘅方法去對付呢件事。嗱，傳播途徑有幾種嘅，主要都係用由於食物裏邊有呢個病毒啦，或者係有人佢個手啊唔乾淨啊，例如佢去完洗手間唔洗手，因為糞便咧係有好多呢啲嘅病毒嘅。如果個上一個有糞便嘅人即係揩到佢哋嘅手啊，或者廁所啲門柄啊，
或者係有時啲人沖廁咧唔理咁多，打開個蓋咁沖就飛晒上嚟啊！咁呢啲都係一啲傳播途徑嚟嘅。咁通過呢啲手嘅接觸，你去揸食物擠落口，或者煮嘢食嘅人又唔洗手去完廁所啊，咁咪又去整嘢食，跟住成碟嘢俾咗你啊。例如嗰個係沙律嚟嘅，冇煮過嘅，咁都有機會傳咗俾你嘅。啊，呢個第一個。第二個咧就係喺好多嘅凍嘅時候咧，特別係寒冷嘅時候咧，病毒嘅生存嘅機會係高好多嘅，因為佢哋係怕熱嘅。咁呢啲人咧，如果喺凍嘅時候佢抵抗力又差咧，佢自己嘅身體嘅抗體唔夠咧，亦都可以因為咁而中咗呢個病毒嘅。跟住仲有一個咧，就係喺免疫差人咧，亦都會有呢個問題。例如老人家、細路仔，咁佢哋嘅免疫咧一般比較差，又或者一啲長期病患嘅人，譬如糖尿病啊，都係一種比較高危啲嘅人。咁記住，細路仔好中意咧喺學校咧，你攞我嘅零食，我攞你嘅零食，咁呢啲咧就係大家好容易惹開噶啦。因為一到小息嘅時候，大家都好易，大家讀過書知啦。呢啲咁嘅環境咧，佢哋多數都唔會洗手，多數都會喺玩嘅情況下咧會碰到對方，或者攞人哋啲嘢食咁樣嘅。呢個要小心啦。講到洗手咧，想提一提咧，其實洗手係一個幾複雜嘅嘢嚟嘅。雖然表面上好簡單啦，咁有時話噴酒精係咪就得咧？某啲病毒酒精係殺唔到嘅。又有啲情況下咧，酒精如果係佢掂得時間太短咧，亦都未必殺得到喎。咁有一個好簡單嘅方法就係，其實番梘洗手係好好嘅方法。咁你捽勻晒啲手指罅、手甲呢啲咧，就會穩陣好多。同埋呢個勤洗手係比較有效嘅。你一日先洗嗰2次手啊，咁樣其實就好大機會你都係成手都係好多嘢噶嘛，細菌病毒都會有。咁仲有就係咧，呢個洗手嘅方式同時間咧，大家可以上網睇啦。不過提一提，你唔知唔知咧？外科醫生咧做手術之前咧洗手洗好耐，佢哋洗好多分鐘，因為有好多匿埋啲窿窿罅嘅地方嘅細菌病毒咧，係需要咁樣洗先洗得到。咁當然唔係叫你哋去咁樣洗法啦，但係起碼你洗密少少咧係穩陣嘅。講咗咁多問題啦，要俾啲方法大家啦。嗱，其實咧病毒問題咧最緊要就係你嘅身體個免疫力好。嗱，免疫力咧最緊要就係你個免疫系統能夠經常保持一個好高嘅強度嘅狀態。例如我哋可以用穴位嘅方法啦，呢個內陽池同免疫奇穴呢個心包經嘅通經絡咧，能夠提高免疫系統嘅能力係好多嘅。仲有，當你個腸有毛病或者受感染嘅時候咧，你個大腸經嗰個合谷穴咧，都係幫到好多嘅。另外咧就係殺病毒咧，其實用 Picosilver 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呢個可以噴手又得你噴喉嚨又得，呢啲全部都幫到你。跟住咧就係提高你嘅免疫能力咧，益生菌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日常，可以增加我哋嘅免疫系統嗰個製造免疫材料嘅效率。另外維他命 C 同 D 咧，其實 D3咧，亦都係一個非常有用嘅打底啊，對我哋嘅免疫系統有一個好好嘅保持強壯嘅作用。仲有就係生嘢就唔好食太多啦，特別係甲殼類啊，即係自助餐啲生蠔啊，同埋有時啲煮得唔係好熟嗰啲貝殼類啊。咁呢啲都係呢類病毒引致你腸胃炎嘅一啲溫床嚟嘅。咁當然啦，如果你處理得好係冇問題嘅。萬一你唔係太清楚嗰個之前嘅處理咧，而你抵抗力又唔好咧，咁呢啲嘢你要盡量避免啦。好，今日時間關係啦，講到呢度，希望大家咧就身體健康，唔好中埋呢啲咁樣嘅病毒啦。多謝晒。